大隻喎！你 ready？ 準備。Good morning！ 你有冇留意到咧？我着翻呢件熟悉嘅呢個紫色嘅運動衫咧，冇錯啦！今日又係我呢個陸運會啊！點解會有2次陸運會咧？因為上次係初賽，呢次係決賽，跟住我咧呢次都會有一個跳高同跳遠 ，OK？ 咁我點樣 KO 嗰啲選手啦？跟住今日咧都係照舊咧睇翻啲呢個攝影嘅呢啲器材翻去俾同學玩。咁你見到呢件衫咧就係我哋呢個啦啦隊嘅隊衫啦，因為我哋每一級都會有一個啦啦隊嘅表演。跟住咧，如果你唔知係咩嘅話咧，你陣間就會知㗎啦。哇！依家我哋呢個屋苑樓下都已經擺咗聖誕樹咯。OK， 而家到，喂，而家做咩事啊你？唔知喎。而家到咗呢個運動場啦，但係我啲 friend 仲未到啦，跟住而家超凍啦依家。幫我等下我啲 friend 先，自己入去咧睇直播啦，自己入去。Later。OK， 咁而家成功通過咗啦，跟住咁入嚟啦。依家都入咗嚟啦，依家。喂，望下已經。哇！早晨。揾到個靚位。哇！早晨。Good morning。開相。係喎，你哋唔知佢哋個個都開始影相啦，已經。都到我發揮一下啦，要。咁啊，表演應該好玩嘅。有個閃光燈喺上邊。冇 Pro 咧。哇！咁靚仔得唔得？No for sure。哎呀！哇！早晨喎。哇！咁核突嘅。好粗啊呢個。Hi， 大家好，而家係嚟到培正中學嘅決賽，跟住而家我哋一陣9點要跑800米。800米咁勁？800米啊！哇！如何？我部機如何？我部機中唔中意？中唔中意 OK。哇！喂 OK 喎，你呢部 OK 喎。OK 喎。今日同你交換。A few minutes later. Let's go, buddy！ 我哋依家去跳遠，俾下我哋呢個籃球隊隊長。So strong, bro！ 咁喺下面跳遠咧，整壞我部 Pocket 3啦，咁就依家攞 Action 4嚟拍攝。Let's go！ 我哋而家就跳遠 ，Let's go！ 咁樣跳嘅咩？我唔會學你嘅，我自己嘅呢個身形招式，我勁你少少嘅應該。雙腳跳。我梗係咁樣後空翻咁樣跳㗎啦。如何依家有咩感想？你望得上部口。你覺得跳遠同埋呢個上次跑1500米咧有咩分別？冇乜分別。呢次 relax 好多啊！呢次。唔係啊，都唔係㗎。都唔係啊。係啊，都唔係。好唔緊要啊！你望下啲對手嗰啲，好輕鬆啫嘛。俾你望下呢個下邊嘅視覺。咁陣間跳遠就跳喺呢個沙池度啦 ，very easy， 輕鬆。你冇開。呢個相機真係型啊！呢個相機。移下身先。陣間輕鬆攞第一名。同學，想問你今日係嚟玩咩㗎？請問你係咪嚟做咩㗎？我嚟掃地㗎。掃地嘅。係啊，你見嗰度有個垃圾啊？喂，同學。我放手先。Yes！ 喂！你真係哇！我都死，全部都係沙，仔都沙我啊！你着咗我對鞋，你攞冠軍嘅喎。但係你都唔張志着咗我對鞋，一定攞冠軍啊！張志謙，3、2、1，張志謙，8，張志謙，8，個聲就張志謙，認真。大佬，有哇！扮豬食老虎，哇！仲係大佬啊！哇！哇！佢贏咗你喎！
喎，扮豬食老虎，贏咗你喎！你棍咗啊！大佬原先話咩？原先話咩？3米8已經夠啦，跟住超遠咯。Nice！ 哇！直升機！哇！識飛喎呢個人，識飛喎，係咪攞冠軍啊你？哇嚟！除衫啦，認真啊呢下！康長，加油啊！嚟！哦！哇，係咪好得唔得啊？冇搞到喎！幾多啊？哇 ，OK 喎！喂！喂，趌高咗啊！影晒喎！喂，影到啊！A few minutes later. 哇，好大隻喎！OK， 跟住啱啱跳遠輕鬆攞冠軍啦，跟住依家嚟玩呢個跳高。你諗住輕鬆攞冠軍添啊？而家嚟又輕鬆攞冠軍啊！依家又輕鬆攞冠軍啦，係啊，騰哥，輕鬆啦！哇 ，so weak bro！ 好渣，so weak！ 走啦！Next one！ 哇 ！OK， 依家比完賽啦，咁就睇下佢哋上面看台啲戰況如何先。係1、2。哇！你終於翻嚟，我想要你啲機啊！哇！專業攝影師。我嘅呢個金牌，呢個係我嘅呢個。係啊，騰緊㗎，我幫你影下。我自己嚟。佢冇咁勁㗎，佢家冇。終於攞到我嘅金牌啦！佢輸俾我。咩啊？我手下敗將。咩啊？冠軍啊！呢下我㗎呢個3級跳喎。咩啊？我咪3級跳咯。你2級啫。我啊！咩啊？你做咩啊？你小心啲喎你！呢個咩嚟㗎？3級跳喎。騰緊攞3級跳喎。係啊，我啊嘛。人齊，我哋係 Marvel Studio。嚟逐個介紹。第一個小鹿雲。I am Groot。The second one。Doctor Stranger。Okay, the third one. Justice. And then Captain USB。仲有邊個？呢個。Spider-Man 啊 Spider-Man。Green Bug。Okay, so weak。邊個係最勁嘅？係 Iron Man。我哋依家係呢個 Marvel Studio 嘅呢個大合照啊！喂啊！我哋而家正式宣佈一下，我哋係呢個 Marvel Studio。喂，頂你！喂，借啲抽水喎，條友喺度。我驚佢跌，認真嘅。我真係驚佢跌。我 damn！ 我覺得呢個要哇！呢個咩姿勢？有冇㗎？你又知啊？有冇㗎？哇！習慣俾人哇！唔係啊，佢要向後。邊個？唔係唔知喎，佢啊！好悶啊！俾佢唱歌，最知。陽光小紅小白馬，滴滴答滴滴答。你是那個，陽光彩虹小白馬，滴滴答滴滴答。
你咧？我都係喎。你都係我 fans。係啊。喂，影相。嚟 check 一 check 邊個未有頭帶？全部都有。你係係我自己冇頭帶。OK，搞掂。係咪咁樣搞啊？我都唔係好識搞。哇！我真係佢嘅呢度，如果係佢啊。我除咗你啊。好看。漏咗兩個，冇隻褲咩佢？冇隻褲嘅，哇，好凍啊！ 2,000 years later. Let's go！ 睇咗咁多其他級嘅，而家到我哋級啦，我哋係最勁嘅 ，OK？ 有冇信心？哦 ，Let's go baby！ 出嚟先做到咁上下。It's been a long day without you, my friend, and I'll tell you all about it when I see you again. We've come a long way from where we began. Oh, I'll tell you all about it when I see you. Whoa! 走先，食飯。啱先嗰個表演咪好精彩咧？喂，唔使跑咁快嘅，有飯食嘅。嗱呢啲未，我哋咪，你知唔知點解我哋行咁慢啊？因為我哋係超街。Yes, we are 超街。超街。係。咁佢哋係咩嚟嘅？豬肉佬係撲街咯。我哋豬肉佬啊。係啊，豬肉佬係撲街。哦，撲街，你係撲街。我哋食咩啊？哇！依家食呢個唔知係咩咧，好似水餃性嘅嗰啲嘢。好肚餓，你肚餓未啊？肚餓未啊？唔緊要，依家就有嘢食啦！依家，哇！我發現啱先叫得太大聲啦，依家啲聲有啲未恢復翻嚟啊！有啲簡陋，但係望起身應該味道都唔錯嘅。食嘢啦，仲玩手機，食嘢啦！捉緊人啊嘛！150啊，166食飯啦喂！好味喎，即係啲台灣路邊小食嗰啲味咯。Later， 哇！食晒，但係我點解 feel 到食咗好似冇食咁嘅依家？哇！仲係好肚餓。黐線，佢好似係咁樣嘅喎。唔係，我原先冇咁餓嘅，食完之後開胃更加餓咯。我依家係唔得，我哋要食多餐麥當勞先得。第二輪。
輕鬆輕鬆，本身係唔飽，冇味啊，冇味。咁你食麥當勞啊？係啊，我陣間再去食壽司郎咯，如果有時間嘅話。Nice. 終於飽晒，哇！依家先叫少少飽啊！啱先真係唔食嘢，真係要 cheers。喂，我哋搞佢。認錯人。你點解唔搞佢嘅？認錯人，有啲尷尬喎。Yes， 翻到嚟啊！喂，咩你喺度嘅？哇，你喺度食啊？正喎！我哋太餓啊！呢度都10間。我同佢2間。我望下食咩 ？Hello。Let's go。呢個攝影師上線。趁而家呢個操場冇乜人，我哋下邊操場影相先。呢個操場影相係靚啲嘅。你企咗我個位啊，同學。企咗我個位啊！邊度啦？雙冠軍嚟。雙冠。你係咩項目屬冠軍啊？我係5000米冠軍啊！我係飛碟咯。飛碟啊！我係呢個選美比賽第1名，選靚仔比賽全校最靚仔嗰個第1名。我並立第1名我哋。Ella 爽啲啊！好靚喎 ！Hello， 哇！一個 ，No problem bro。你諗下似下邊個？係有太陽定冇太陽？哇！超多設備。依家係3部相機同時運作。哇！嚟 ready。咩話？邊個整 solo 啊？solo。嚟，逐個過嚟。Let's go。背面，準備。我影樓啊！呢個係。呢度1、2、3。下一個。係咪蠟像？呢度。Who are you, bro? Who are you? 粉絲一群。fans。ID 蘑菇。學校都有 fans 真係。贏晒啊！哇！牛逼我北。Who is the taller one? 哇，唔得喎，矮過我。太矮了，兄弟，還得多吃點飯。來我來拍。我 Iron Man 嚟嘅嘛，最強 Iron Man 啊，超磅嗰啲咧，哇，係識擺 pose 喎，啊，呢啲唔係我哋學校嘅，呢啲我唔識佢，唔知邊個嚟嘅呢啲。啦啦隊第1名，中六安社。安社。哇，好靚喎，好靚喎！勁啊，我哋勁啊！
啲係實力咯，知唔知？係啊，依家咧因為攞第一名咧，所以就要 encore，我哋要 encore。唔係我哋嘅嚟多一次，哇！我哋爆分啊！我哋2連冠啊，2連冠啊！超驚，超驚！咁我就唔上去啦，因為我係首席攝影師，OK。因為呢啲就係實力，呢叫第一名，呢啲就叫實力。我哋而家上去準備再嗌多一次嘅，睇下第二次，我哋大聲啲，OK。哇！金牌 ！Yeah, we are the champion, number one. Oh, we are the champion! Yay! Champion! OK， 結束啦！依家太開心啦！今日你哋唔使太羨慕我，今日真係 very happy。OK， 跟住依家都好硬啊，跟住依家就係咯，翻屋企啦。So，拜拜，拜拜。